公子森林第34集 Sandra and Mama。 上次講到白海娟原來頂咗嗰間賣日本北海道5.0軟雪糕嘅鋪頭，半夜3更帶我同佢去呢間鋪頭度玩，點知我見到 Sandra 同埋 Mama， 然之後我先知道原來呢個世界上邊知道得我最多嘅人真係得白海娟。佢知道我有女朋友 Lavender， 佢知道我同 Sandra 之間嘅關係，但係偏偏佢冇問我一句，冇煩我一句。喺呢個世界上邊有男人會唔覺得同佢一齊係最幸福嘅事咧？當然我都係咁覺得。煩惱嘅事係唔會離開，煩惱嘅事係唔會自己消失，呢個我明白。但係我逃避啲麻煩嘅嘢，過咗一排，嗰啲麻煩嘅嘢就唔會揾上門。雖然佢冇消失，但係佢冇揾上門，我就可以當佢唔再出現。就算個問題冇解決到，但係只要我見唔到，其實同消失冇分別啦，係咪？我同白海娟相處嘅呢一段時間，麻煩都冇揾上門，直至喺雪糕店，我再次見到 Sandra 同埋 Mama 啦。結果過咗2日之後，我喺公司嘅 pantry 再次見到 Mama。當其時我坐喺度飲緊杯咖啡，佢行過望一望四周冇人，佢坐低咗。佢一坐低，我知道佢應該會同我講關於 Sandra 嘅事。我嗰日見到你同個女仔一齊，嗰個係你女朋友啊？係啩？咁 Lavender 咧？Lavender 就走咗，翻咗加拿大。佢走咗翻加拿大，咁啊 Sandra 知唔知啊？唔知啊。你唔話俾佢知？時間唔啱咯，中間好複雜嘅，我都唔知點講俾佢聽好。我冚親個腦之後，我有一段時間唔記得咗有 Lavender 呢個人。唔好話你冚親個腦啊！你同 Sandra 一齊嗰陣，你都唔記得咗你有個 Lavender 呢個女朋友啦。呢間公司上上下下有邊個唔知道你同 Lavender 一齊咗10年啊？你同 Sandra 開始嘅時候，你唔話俾佢知？佢冇問啊嘛。佢冇問你唔講啊？你知唔知就係因為你冇講到，佢以為自己可以揾翻佢嘅愛情，然後改變生活同你一齊啊？喺佢最開心以為揾到自己幸福嘅時候，先知原來所有嘢都係假。我知。你知？你咩都唔知啊！你一跌咧就瞓咗落張床度，你根本就咩都唔知。我當你唔清楚啦。同 Sandra 喺埋一齊，冇話俾佢聽你有一個10年嘅女朋友，我唔怪你。咁 Lavender 走咗嘅時候，你係咪應該要話翻俾 Sandra 聽啊？我唔係唔想啊，但係我諗住 Sandra 都唔知我有女朋友，咁我散咗講俾佢聽做乜嘢啫？況且到我想講嘅時候，我都已經冚親啦，冚親之後我真係咩都唔記得晒啊！咁你而家記得啦？我記得。咁你而家記得你唔去講？我最憎就係呢咁嘅男人，你呢啲男人就係咁噶啦，成日都要匿埋，匿得去邊啊？哼，等時間沖淡啊！如果時間可以沖淡，佢就唔會10幾年都咁中意你啦。我最睇唔過眼就係你而家同另外一個女仔一齊，好似成件事都唔關你事咁啊！我嗰日見到你揸住嗰塊袋鼠雪糕，我真係想一嘢執落你塊面度啊！嗰隻白兔嚟噶，我理得你嗰隻係白兔定老鼠？好，咁我搵日同 Sandra 講清楚。媽媽聽到我講呢句說話，佢諗咗一諗，然之後佢哀喉咗，想起身走。臨起身走，佢講咗句說話，一句令我無論飲幾多杯我眼前嘅咖啡都唔能夠清醒嘅說話。你唔使搵佢，佢而家冇事，我會照顧佢。佢而家同我一齊。我聽完佢講之後，我得到一個好長時間嘅空白。我腦裏邊有好長時間嘅空白，先可以明白到佢講乜嘢。
我突然間諗翻起嗰日喺公園度俾人搶走咗老婆嗰個男人嘅感受。其實呢一刻我應該覺得放鬆先啱嘅，因為起碼最後呢件事都有咗個了結啦，有咗個解脫。但可能因為我接受唔到呢個事實，我接受唔到媽媽同 Sandra 喺埋一齊，所以當媽媽就嚟離開門口嘅時候，我再問佢：咁你幾時同佢開始啊？我同 Sandra 喺 speed dating 嗰度識嘅，嗰個 party 就係俾女仔揾 partner 嘅，咁嗰度咪識咗佢咯。同佢傾下先知道你係佢大學同學，仲有你同佢好多大學嘅嘢。咁我終於明白點解媽媽喺 speed dating party 之後走嚟鬧我，唔係淨係屈我將佢喺急症室打尖嘅嘢講俾人聽，佢仲叫我唔好妒忌佢。原來佢嘅意思係我大學嘅時候嘅情人已經中意咗女仔。你唔好再妒忌我啊！哼！原來個 speed dating 之後，媽媽知道咗 Sandra 係我以前嘅女朋友。但係我唔知道而家 Sandra 係個女朋友。我同佢真係發展，係嗰次你喺街嗰度撞到我同我個 best friend 嘅老公爭執嗰日。我記得嗰日個男人仲叫我同你講，話如果你肯嘅話，佢唔介意你同佢老婆喺埋一齊，只要佢老婆肯翻屋企就得。佢老婆離開佢係因為佢老婆中意咗第二個女人，而唔係因為我啊！我只不過係幫佢老婆將個事實話俾佢聽啫。不過就係嗰一日之後，我同 Sandra 傾咗一晚通宵，知道你同佢再次見翻之後嘅事，佢又知道我嘅事，跟住我哋又開始咗。本來其實佢已經冇事。不過可惜咩啊？算啦，而家都唔重要。總之唔關你事，你唔使再揾佢。我諗你都想噶啦，嗬？你以後唔使驚，唔使避。總之，我會照顧佢。跟住媽媽離開咗個 pantry， 我腦裏面出現翻媽媽喺 Sandra 屋企攞走嗰幅袋鼠畫，仲有我喺白海娟個軟雪糕店度攞住好似袋鼠嘅雪糕，佢同 Sandra 一齊喺我面前走過嘅畫面，我突然間覺得原來拖泥帶水都有好處。媽媽講清楚件事俾我聽嘅時候，我反而唔係好接受得到。我依然覺得原來逃避係最好嘅方法啦。我都同你講過，我由細到大都有個迷信，如果個朝早發生一件好嘅事，嗰日去到日落嘅時間都唔會有好運出現。喺嗰日夜晚放工，我去白海娟嘅鋪頭揾佢嘅時候，我一行入門口，白海娟就衝出嚟。原來佢啱啱收到消息，佢爸爸身體起咗變化，而家入咗深切治療部。我同佢立即去咗醫院，過咗一晚，佢阿爸總算冇事，但係佢要靠住維生嘅儀器先可以維持到佢嘅生命。望住呢一個插滿住喉、連接住好多機器嘅一個人，可以感覺到佢受嘅苦。我自己都曾經昏迷過，其實昏迷嘅時候唔係咩事都冇，唔係空白一片嘅，而係成日都會有好奇怪嘅夢。啲夢好長，就好似你感冒發燒嘅時候，身上面所有難受嘅感覺都會變成夢。但更加恐怖嘅係，呢個夢好長，好耐都唔醒，有時仲會不斷咁重複，不斷重複同一個噩夢，就好似逼你睇一套你唔想睇嘅戲，不停咁重播。醫生同白海娟講，
如果再有類似嘅情況發生嘅話，佢哋未必會同佢做急救。白海娟知道之後，佢好大反應，佢覺得醫生冇可能咁做，所以佢不停咁發脾氣，鬧個醫生。我唔理啊，總之你要救我爸爸。你係醫生嚟噶，你嘅工作就係救人，就算咩情況都好，就算幾微嘅機會都好，你都要救佢啊！你工作就係要救人，你嘅工作唔係要放棄啊！佢一定要醒翻，佢一定要醒翻啊！我從來冇見過白海娟發咁大嘅脾氣，而家我先知道，原來我未完全認識晒白海娟同埋佢所有嘅故事。雖然經常夢見你，還是毫無頭緒，外面正在下着雨，今天是星期幾 But I don't know 你去哪裏。公子森林第34集 Sandra and Mama。 森美飾演森公子，小儀飾演媽媽，楊琪飾演白海娟，編劇導演森美，製作阿金阿傑，森美作品公子森林。公子森林第34集 Sandra and Mama 完。我明白我要的愛會把我寵壞，像一個小孩只懂在你懷裡懷你要的愛不只是依賴，而像個大男孩風吹又日曬，生活自由自在。